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朋友。而家5431開始去叮當，衝啊！今日邀請一個嘉賓嚟，有石劍有哇，有鐵甲哇，俾人搶晒，嗰把石劍咁粗細，但係哇喺個時候要做咩？就走佬啊！去咗邊啊？我見到佢，咦佢都有石劍喎，喺呢個時候，梗係抄傷啊！什麼的？哇！去殺人啦我哋，依家調個畫質先。哇！金裝啊，好人道嘅，去殺人啦！好後悔，點解你入到去？我不哇！我畢咗，入唔到嚟啊！點解畢咗喺呢度？喂，後面有人！後面邊個打我喐到，哇！好咩啦？我成個位畢咗，哇！鐵鞋一對，哇！一條褲唔使路行。咦？上邊應該？我想講，原來你俾咗對鐵鞋我冇着。走個頭，哇！成個翼人好靚仔。OK， 添。呢個唔得，我入唔到去，對唔住。我俾啲嘢佢先，我降俾啲麵包佢，扮同佢貼添。殺咗嗰個人先。T 字頭喎。係啊，喐到啊，但行唔到落去啊，畢咗喺嗰個位，唔知點解。哇！有個 VIP X 交叉威塞㗎，揾人嚟幫我。哇！四極走先。我 GG 啊，行，我走啊！我開大技啊！嚟啦，必殺絕技！哇！喂，開緊大技啊！哇！呢兩條都夾攻。好 GG 啊！繼續啊！我調啲畫質，人蚊梯，唔係啊，好順啊！呢啲刪晒佢，我拍緊㗎，嗰個6個人嘅入咗去啊！等緊你入啊！見到佢入嚟啊！我跳緊。
陣啊，條腰都冇裝備 ，VIP 嚟㗎嘛佢，玩嗰2場就咩啦？我而家拍緊片啊，對唔住。我玩嗰2場就停啦，最多。30秒，改動。咁有試過咧，畢咗做 VIP。突然之間有咩好㗎？5、4、3、2、1，衝啊！哇，搶唔到嘢嘅，黐線！你條黐住支線啦，點算？救我！我喺後邊，我而家幫你打你後邊嗰個傻仔。我走啊！冇 peace，我嗰條金褲啊，大佬唔好搞我啊！我嗰條，大佬，哇！我想玩生存，我要玩。喂，呢邊啊！喂，呢邊啊！呢邊，喺前面咯。嗰個7個人嗰個。哇！呢個場好正啊！我喺你隔離。其實而家拍緊片好甩㗎，係順，但係即係你嗰個會即係頭先我講咩？哇！咁勁歌聲馬後邊，勁歌聲，3個5個9啊，好似，哇7個雙喎咁就，好啊，去後邊直接，咁勁歌聲，我一定唔會揀嘅，我 WiFi 超好。係喎，點稱呼你啊？唔係叮當2個名咯。哇！嚟！搶雙什麼的不用你了。歌聲你攞咗咩啊？冇劍啊！救我後邊！
係啊，唔好落去執啊！唔好落去執。後面啊，後面啊！我冇位，我冇位。死！我偏技術啊！走走走，你走你走，喂！我知。仆街！死啊！我痛死啊！就算拍片喺 PVP 技術都係得㗎。我雖然叻，佢跳咗樓好似。搖你一咩？添差你個差。我的！其實佢咁我咧，咁我咧，梗係唔係啊？差唔多場場都贏啊，係咪？只不過拍片唔贏啫，係咪？哇！咩最多啊？我靈固係最高位啦，嗰係。成日條最雞先。唔會啊，因為拍緊片，即係咪喐得太快啊？回到原始，我要刮木。咩場啊？我見到你啊！咁勁抽！咁你喺隔離嗰個有嗰個鎖鏈裝嘢 MVP， 即係你係 MVP 咯。你係 team 啊 team 啊！玩埋呢場唔怕啦，佢唔認你喎，望埋側邊。我好嘈啊嗰邊，做咩喊？我心諗，其實如果我裝一個模組，會唔會有嗰種功能呢？我記得0.9.0嗰陣，0.9.5嘅0.8.1嗰陣好似有個模組叫攀爬模組，我呃佢叫 T。同我隔嗰個話 team 啊耶！哇，成個位走咗出去喎！各位觀眾，隆重其歌，3、2、1。
哇！點解你行咁快嘅？我而家跟住你。吓？咦？點解停低啊？有傷啊！冇，嗰把石劍。喂，後邊有個人，誒，唔係，冇嘢。要啊要，我要啊！拎晒，拎晒，拎到一粒。有頭先你俾我啲嘢，有2個牛扒，2條木棒，2條木棒。冇，對唔住。我射箭好勁㗎，同你講。行落去啦！係咪有人啊？頭先見到有人個名牌喺度經過。哇！等你，我而家幫你睇周圍。如果你行快啲啊！追係啊！我估到，咦？唔知點解0.9點更新咗之後咧，地圖就越難越嚟撈喎。0.8.1咁樣玩生存遊戲就唔會咯。spawn 啊！係啊！啊！我可以慢慢撈。哇！我揾唔到 spawn 啊！咁啊，我去咗 spawn 先啦。算啦，唔好。有個鐵甲你攞咗未啊？唔算啦，自己走啊。
唉，去中間先，玩埋呢場就，咦？佢咁快去中間嘅？哇！黐筋！哇！如果你喺度，我就贏啦。兩條友仔夾住中間，我走。如果唔係我拍緊片，我就唔會同佢打。唔係，如果唔係我拍緊片，我就會同佢打。哎呀，展女跑步技術，當冇講過。靚仔，唔好為咗一片森林。喂，黐筋條友仔，生命無望啊！而家已經就2分鐘。我明白佢，我而家同一個人咁樣追逐戰。呢條冇追我喎。對真都唔好地。哇！我同人 team 緊啊！有人同我 team 喎。哇！條友俾啲裝我，我就同佢 team 啊，勉強。我就勉強同佢 team 啊。黐筋，合作，我打，我乜人都我打一人都打唔到，係你啊！打佢！哇！黐筋啊！衝啊！我唔可以輸啊！眼急，你得人幫我。黐線啊！死！3、2、1，彈！唉，好啊，今日就發到此為止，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呢條片，拜拜。